撞埋呢度，你走喎，你知啊，有時要走分路啦。得唔得？得。好，慢慢飛過嚟。太過遠啦，目標太過細啊！你喺個電腦睇翻咧就唔係太細。我追唔到你架飛機，同一樣色啊！你唔好行咁埋啊！即係你行得埋咧，佢仲難追啊！你唔使喐噶啦，你就擰個身得噶啦，即係擰左右得噶啦。我見到佢好熟噶喎。OK，搞掂，得㗎啦。好啦，冇電啦。唔係，夠㗎啦。